2 3 4 1 2 3 4 and 1 2 3 4 and 1 OK，Hello， 我叫 Kitty Chan。咁咧，我咧就本身咧就係、是、你哋要求嘅歲數 around 45至到50幾嘅，咁我係52歲。咁咧，我今次應徵咧百福婆婆咧，咁咧我睇翻咧我都好符合你哋嘅要求嘅。咁首先我係你哋嘅年齡啦，至於能歌善舞咯，咁就我都講講我個背景啦。咁我本身咧就係、是、喺市政同埋一啲體育舞蹈聯盟裏邊咧，就係、是、一個業餘嘅教舞蹈老師嚟嘅。咁而且咧，我亦都有一啲教學經驗啦，例如喺學校啦，或者係一啲團體裏邊，咁都任教過啦。咁所以跳舞嚟講咧，對我係絕對冇難度啦。咁至於唱歌咁，我睇翻你哋需要啲乜嘢歌啦。咁就稍稍我都講翻我自己嗰個嘅 background 啦。我已經結咗婚啦，有仔有女啦，我仲有2個孫添。咁我有個綽號咧叫做靚嫲嫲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人哋叫我啫，但係其實我 keep 得到咧細路女美少女個心態嘅喎。不過就過咗期。咁呢個對我嚟講咧，亦都係 keep 住我成日去嘗試一啲新嘢啦，同埋去面對一啲嘅挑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應徵你哋呢一個嘅百福婆婆咧，我覺得咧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挑戰。咁而且咧喺我而家嘅生活裏邊咧，我個工作咧都係幾自由嘅。咁我有足夠嘅時間咧去接受一啲未來嘅挑戰嘅。咁我絕對係有時間咧可以勝任你哋嘅工作嘅。咁至於煮餸方面咧，咁其實我都煮得2手嘅。咁我啲仔女都讚唔錯嘅。咁其實一早你哋百福出嘅豆腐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諗咗好多嘅菜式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或者職場嚟講，我未必可以做到示範啦。咁或者有機會嘅時候，希望你哋可以即刻嘗試下我嘅手勢啊。咁就另外接住落嚟啦，我都會有啲短片係之前2年前我喺舞動傳承裏邊嗰個無線 TVB 搞嘅一個非常大嘅台慶，咁裏邊咧我都係一個參賽者嚟㗎。咁當時咧，我哋亦都去到最後嗰個決賽，咁亦都有出過鏡啊，亦都有好多嘅feedback 係唔錯嘅。咁我亦都將佢俾埋你哋去睇嘅。咁除咗跳舞之餘啦，咁我有好多額外嘅興趣啦。咁譬如一啲玄學啦，或者係其他嘅玩，譬如一啲插花啊、烹飪啊，咁其實我都學過晒嘅。咁甚至乎一啲心理啊、一啲嘅班啊嗰方面咧，我都好有興趣嘅。咁所以至於多才多藝我就唔敢講啦，但係我係絕對勝任可以好多未來嘅工作嘅。咁我係絕對能夠有信心接受你哋嘅挑戰。